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o，咁我係文學館嘅策展人啦。咁我其實就做咗大概20年雜誌㗎啦，所以即係希望我過去嘅經驗就可以喺呢個課程裏面分享俾學生，咁教下佢哋睇下點樣做 media 啊，點樣做文學啊，同埋做社區嘅參與。呢個課程特別嘅地方就係我哋由文學開始啦，帶同學由社區出發，跟住就去學好多唔同嘅嘢，咁譬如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做一個雜誌啦，即係關於 media 點樣做啦。咁除咗做舊嘅即係所謂傳統媒體之外啦，我哋仲會揾到唔同嘅導師嚟幫我哋去教你拍片啦，有 new media 嘅嘢啊。咁就係話好似一個多面向咁樣，就係話我學識咗寫文學啦，識寫字啦，然後我點樣將嗰個古仔，即係佢個古仔透過唔同嘅媒介去傳播出去咁樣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樂欣，我係香港資優教育學院中3級嘅學員。我參加咗文學與跨媒體創作實踐，喺呢個課程裏面，我學到咗點樣去提升剪片技巧同埋寫作技巧。我覺得學院提供嘅機會好寶貴，因為佢俾我哋去戶外學習啦，令我哋親身體驗到出面嘅世界原來係咁樣嘅，俾我哋接觸到大自然啦。亦都可以了解到嗰啲街坊以前嘅舊生活係點樣咧，可以了解當地嘅社區嘅文化同埋傳統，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一件事。Hello，我係 Isaac 啦，我係一個升中5嘅學生。咁今次我就 join 咗文學與跨媒體創作實踐課程。我就喺個課程裏邊就整咗 magazine 同埋整咗影片。我覺得 join 呢個 program 係比起學校嘅一啲課程特別之處就係學校嗰啲 course 就更加似係說教嘅方式，更加短，而呢個 course 咧就好長，就好似有一個 mentor 去 guide 住你逐步去整一條片，整一個 magazine。同埋呢個 course 俾我嘅印象就係佢好包容唔同人嘅創作風格，即係例如好似我咁啦，我係講鬼嘅。我係講我屋企附近一啲鬼故啦。如果係學校嘅話，我會 imagine 到其實佢係更加想我哋係寫一啲資訊性嘅嘢，但係呢度就容許我以一個更加創意、更加天馬行空嘅方式嚟去 execute 呢一件事。